大家應該係聽到嘅，由阿 Jackie 開始咧講一個個人品牌嘅。其實我諗在座咧呢度有好多位嘅都係老闆嚟嘅。你間公司可能係由一個個人品牌好似 Jackie 咁樣打造出嚟，你一定會想過你間公司可唔可以變做10間、20間甚至100間。咁其中我今日希望借呢個機會話俾大家聽一啲叫做複製術。希望我嘅 portfolio 會吸引到大家㗎，咁可能大家未必識得我。咁其實我係一個 sales and marketing 嘅人，我做咗超過30年。咁我喺香港寬頻啦、和記寬頻啦、現代教育啦或者 iLevel 咧，我都係做一啲 marketing director 嘅角色。咁我當然啦，而家大眾教室我係呢度嘅總經理。升級品牌嘅複製術咧，其實我係透過 franchise 去做㗎。咁其實咧 franchise 咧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咧，令個生意咧好快咁樣擴大嘅。咁所以咧 franchise 而家喺市面上有好多人都做緊。咁我點樣可以用 franchise 咧開咗50間咧？OK 好。嗱，其實咧我而家未到嘅，不過咧我喺5年前 set 咗個目標，我要5年之內開50間鋪。我知係一個好難做嘅事。而我喺2021年一開始嘅時候咧，其實就係疫情啊已經。咁我嘅鋪頭咧係喺疫情入邊咧不斷咁樣開，去到依3年嘅疫情入邊咧，俾咗一個好大嘅機會我，就係因為啲鋪好平，啲鋪位好好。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啲差嘅情況咧，其實造就咗個機會㗎。去到2024年我繼續開，今年2025年我而家頭先司儀有介紹啦，47間鋪。咁咧，我今日咧啱咧就喺上水開咗我嘅第48間鋪啦，係啊。咁未完全裝修好晒，咁下個禮拜6我 grand opening 啊。咁今年年底希望啊可以做到我嘅第49同50間鋪。OK， 好，咁希望我跟住講嘅嘢可以分享俾你，你可以開到超過50間鋪。OK。自己喺 Google 度睇乜嘢叫 franchise 啦。咁 franchise 咧其實咧就一定係有個 franchisee 同個 franchisor 㗎，係咪？咁其實咧 franchise 同 franchisor 嘅關係咧就係你用佢嘅 product 係咪？用佢嘅名而你去提供呢個服務就係咁簡單。咁 Google 自己睇個喎。好㗎，你起碼知道你間公司可唔可以做 franchise？你起碼明一樣嘢先。嗱，其實加盟嘅人一定係會俾一個 one-off 嘅 joining fee 嚟㗎，簡稱叫入線費㗎。而每個月佢喺佢嘅營運入邊，佢喺個 turnover 入邊咧，佢會俾翻一個叫 royalty 你。咁呢個係好 common 嘅 practice 啦。至於佢可以攞到你嘅咩啊？就係你個品牌。所以你一定要 make sure 你有品牌，你有 product 俾佢咯喎，係咪？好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收入啦。OK， 好。做 franchise 有咩好處啊？做 franchise 咧就係你見到咧頭先快速擴充，係啊。咁鋪頭咧，因為咧，如果你自己做咧，你真係同 franchise 比，我諗你爭5-6倍到嘅預嘅時間。而最重要噶，呢個重中之重啊！原來咧賣好多錢廣告咧，遠遠不及咧你嘅分店數目多。原來消費者好得意噶，當你分店數目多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覺得你係一個可信嘅品牌，所以咧你好快咁開鋪咧，就係一個好快嘅宣傳，佢比你賣任何廣告都更有效。好啦，營運成本啦，做 franchise 咧有一樣好重要嘅，你要將你嘅錢擺晒落咩度咧？你個中央廚房。嗱，其實咧成日都會聽到一啲叫 HQ office 嘅個 headquarter， 個 headquarter 將佢嘅成本擺晒喺個 product 度，做好個 product。所以咧你一定要節省好多開支，將你嘅營運成本放晒出去。所以咧你係風險轉移㗎。而家做生意在座咁多位嘅最大嘅風險係咩啊？租金，第二人。或者唔係嘅，第一係人，第二係租金。其實咧，所有嘅風險咧，你已經轉嫁晒出去，你集中你嘅精神去做好你個中央廚房。好嘅，仲有一樣嘢，你唔係識晒所有每一區嘅特性㗎，你往往唔及呢啲叫猛虎不及地頭蟲。所以咧，每一個 franchisee 佢哋開一定係因為佢對嗰個地方好熟，佢嘅 know-how 一定係會比你好嘅。好啦，嗱，記住呢個字。你間公司諗下高唔高係咪？高 franchise。以後你同你 partner 或者係自己諗嘅時候，我哋會唔會高 franchise？ 你會問一個問題嘅，係咪其實所有嘅生意咧都可以做到特許經營嘅咧？
去到最尾我哋睇下有冇答案。最尾你睇下你自己答你自己可唔可以？Go Franchise 有3個要求㗎，1、2、3，好嘛？我哋第一個即刻睇一睇先。強大嘅品牌形象，任何一個人加盟你嘅，一定係因為你有個品牌形象好好。我嘅鋪頭間間一式一樣，佢一定要起碼中意我個鋪頭個樣啦。好啦，我嘅廣告，我而家應該喺巴士嘅見到呢一期我哋做緊呢個學際勝利組啦。咁所以呢，我係將我賺嘅錢呢抌晒落去巴士廣告度㗎。我頭幾年呢，我將所有錢都係抌晒落喺廣告度。咁喺過往呢段日子咧，喺呢5年嚟咧，我無間咁樣去出我嘅廣告。好啦，於是打造咗好多人去信我，係啦。所以你頭嗰幾年咧，你一定要俾人相信你賺嘅錢係會攞出嚟用㗎。我當然啦，我哋有一啲好獨特嘅嘢，就係我哋用咗我哋學界嘅支持啦。所以咧，我哋有好多校長嘅講座，你見到全年無休咁不停咁樣出現，我自己都喺呢啲講座入邊啦。我哋啲校長甚至會幫我哋落到學校入邊幫手，落到我哋嘅 centre 入邊幫手。我哋亦都會自己做好多中文寫作講座，因為中文寫作講座咧，我哋而家已經係喺個行業入邊咧係排 number one 㗎啦。咁我哋會 keep on 一路做。好啊，你自己 keep on 有做宣傳。第二樣嘢啦，你個知識產權啊，嗱，呢個應該係在座大家唔敢 Go Franchise 嘅最主要原因啊。咩叫知識產權？呢一度嘅教材，你驚唔驚人哋影印呢？咁當然啦，我哋有好多防偽嘅技術喺入邊啦。我哋有好多好辣嘅條款寫咗喺入邊啦。咁我哋本身自己個知識產權，我哋有好多嘅保障喺入邊。而抄我哋嘅教材咧，亦都冇用嘅，因為我哋仲有好多嘅咩啊？我哋嘅教學法。其實咧，產品咧係好易複製㗎。嗱，嚟多次，產品係好易複製嘅，但係咧喺我哋行業咧，教學法係好難嘅。你要一式一樣間鋪頭，即係等於你做廚房，你個材料你可能可以提供，但係個廚師好似麥當勞咁煮出嚟嘅嘢，全部一樣味道，好困難。你一定要令到你嘅 service 係可複製成，係啊，唔係個產品，係個 service。好啊，當你有晒呢啲嘅時候咧，你會諗下其實係個系統啊。咁咩叫系統咧？系統咧其實係易搞㗎，因為第一樣嘢你要揾個好好嘅律師同你寫一張好辣嘅合約，係啊，知識產權啊嘛。好，收費模式其實模式頭先一開已經講咗，就係一啲咁簡單嘅收費模式。第三，呢個難嘅就係營運手冊。可能大家咧成日做嗰個生意咧，你冇成日聽人哋咩叫 P&P 啊，係咪啊 ？Policy and Procedure， 你一定有一個 Operation Handbook， 所有嘢要跟 guideline 做，所有嘢 Day One 已經派晒俾每一個 franchise， 你要跟足我嘅營運手冊做，呢個簡直就係一本法律。好啦，最後你有你嘅支援團隊，一陣間會講埋支援團隊你有啲乜嘅。咦？點解有 Jackie 喺度嘅咧？咁Jackie 係一個好好嘅例子，我之前有講過。在座有好多人都會有相類似嘅諗法，就係如果 Jackie 佢做緊物理治療，佢 Go Franchise， 佢會唔會俾人好容易複製？佢嘅機其實可能喺街可以買到，咁佢其實可唔可以做到 Franchise 嘅咧？咁 Jackie 其實啱啱幫佢宣傳下㗎，咁佢都開緊第3間分店啦，喺 H Centre。絕對係可以嘅，因為 Jackie 其實已經喺頭先1、2、3入邊，係啊，佢已經做緊啦，或者嚇，咁所以咧就算係連物理治療，其實 Go Franchise 係絕對可能。OK， 好啊，俾1、2分鐘聽過我 MBA 第5級嘅人就温書，其他嘅同學啦嚇，咁你就可以聽一聽其中一個好緊要嘅部分啦，就係我嘅強項係咩啊？做 marketing 啊嘛。其實咧，你打造你自己個品牌咧，你有一樣好重要嘅嘢，你要 make sure 咧。其實我成日都講呢個㗎。咁啲同學聽過㗎嚇 ，copy and design。你成日都好中意跌咗有一個位咧，就係究竟我個 logo 係咩色啊？我啲廣告靚唔靚啊？我從來都唔睇㗎。我睇嘅係咩啊？我睇嘅一定係我個品牌。嗱，我咧公司咧，其實我哋係做教科書㗎啦。我哋係做學校嘅補充練習啦。我哋有3個品牌，佢哋其實係 unique 嘅。只要我寫到一句説話，去話叫做香港學際課程專家，
其實我 base on 呢樣嘢咧，我已經可以做到好多我自己獨有嘅一啲宣傳。咁我哋咧揸住呢樣嘢，我哋創製咗學製中人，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巴士廣告，我哋訂立我哋自己嘅位置係一個專家。嗱，我以前另外一份工咧就係香港寬頻啦，咁香港寬頻就係敢想敢做拼命做。呢一句説話咧，其實入邊咧就包含咗3樣嘢嘅。咁我喺另外一啲場合做過一個 brand triangle 俾大家聽啦。咁其實就係香港寬頻就係佢嘅速度啦，佢係好聰明嘅，佢係好唔同人嘅，係啊好 now 啊叫。所以佢嘅廣告咧，全部都係好特別嘅，係啊。咁我有另外一個品牌叫現代教育，就係我同阿 Dick Sir 以前一齊㗎。咁我哋叫做最強出最強。我哋講嘅係咩？學生梗係講成績啦，梗係講補習名師啦。我哋講嘅名師全部都係好有智慧嘅。於是，我哋用咗一個好精闢嘅説話，就係叫做最強出最強。5個字解説晒一切，最強嘅老師教出最強嘅學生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當你攞到你自己品牌嘅時候咧，你慢慢你就知道佢每一樣嘢出嚟都係最強出最強嘅。咁我哋頭先香港學習課程專家，於是你見到我係成績啊，幫家長啊，啲小朋友好聰明、好 smart 嘅。於是每一張相啲小朋友都好 smart 嘅。我哋每一次咧，每一個廣告咧，我都會問自己3樣嘢入邊，起碼要做到2樣嘢。所以望我係咪全部都一式一樣㗎？係啊，唔係講緊個藍天空一樣，係個感覺一樣啊。因為佢一路就係講緊你識唔識得把握住你個 brand。好啦。如果你想 go franchise， 你第一樣嘢就係你要控制個品牌。呢個品牌可唔可以？你又唔能夠用一句説話講出自己個品牌嘅。有人咧花一生嘅努力做緊老闆，都講唔到一句説話去形容自己個品牌。當你一句説話講到，例如我哋成日訓練我哋講咩10秒、30秒，其實就係希望你一句説話令到所有嘅人，無論你自己嘅員工、你嘅 franchise， 所有出邊嘅人都清楚你嘅 USP， 即係你個 unique selling proposition 啊。好啦，講咗咁多，假設頭先全部嘅嘢你係 ready 晒㗎，咁你會問我一個問題㗎，你做得咁好，點解唔自己做啊？有一樣嘢最難㗎，呢間鋪頭最難嗰個人就係呢個人啊，因為其實咧揾嗰個人係好難㗎。所以 franchise 咧嘅好處就係嗰個係一個老闆，佢一定用盡全力，佢唔係一個員工嚟㗎，佢唔會輸㗎。所以咧開得快咧，冇人會想蝕錢㗎。如果你係提供足夠頭先嘅所有配套，呢個老闆自然就會做得好。所以咧，你喺公司入邊有3個部門，有3個架構咧要留意下㗎。你間公司梗係有晒呢啲部門㗎啦。OK， 而個加盟商要做嘅嘢係咩咧？你要揾一個人翻嚟幫你請人出糧，你要去幫你做 sales， 你要將你嘅日常 operation 俾晒佢，呢啲係你最辛苦嘅嘢，你俾晒出街，你自己淨係要加3樣嘢，你一定有一個好好嘅培訓，係啦，你有一個好好嘅 training manual。你一定要有一啲叫做 account manager， 係 B to B 去 serve 翻你自己嘅加盟商。如果你 serve 啲加盟商唔好咧，唔會有第一個嚟完衰咗，冇第二個，冇第三個，每一個都要賺錢。我哋嘅鋪頭所有人都係賺錢嘅。最後你要請多個人幫手去做 recruitment， 佢好叻揀鋪頭嚇，咁佢要好叻識得去同一啲 potential 嘅人傾偈。好啦。咁 Go franchise 又翻嚟呢句説話㗎。其實每個生意佢都可以做到特許經營，只要你有頭先嘅嘢。頭先係一個好好嘅 checklist 嚟㗎。你做好呢個 checklist， 你 ready， 可能係講緊1年、2年、3年。我相信 Jackie 唔係突然間嘅，佢係好有計劃咁一路去做。我都期望我見到 Jackie 一定會有第3、第4、第5間鋪出。其實每一個人都有呢個機會。乜嘢叫做品牌嘅複製術啊？你哋每一位其實都係已經自己係一個好好嘅品牌。你爭嘅一樣嘢就係你要將佢複製，用頭先嘅 formula， 令到你自己成為一個升級嘅品牌，好嘛？咁期待見到大家會有好多10間、20間，一定要叻過我多啲分店。OK， 好。